咁今日咧有波睇啦，有一個冰球睇。咁咧我會教你咧，我點樣用呢個電話射去個電視嗰度，而咧我係唔使俾乜嘢嘅電視錢啦。咁咧係可以免費咧去睇冰球嘅。咁你仲未撳 subscribe 快啲 subscribe 啦。咁我而家就開始啦。咁呢一個咧其實咧有好多方式去做啦。咁但係呢個咧係我自己嘅方式去點樣去睇一場波啦。但係咧就會擺入去我呢個電視裏邊嘅。咁啊，第一樣嚟講咧，我哋就要知道咧啲 remote 嘅 control 係點樣樣嘅。咁咧通常咧個 remote 就咁樣樣啦。咁咧如果你係一個 smart TV 嘅話咧，通常咧都會有個叫做 source 嘅。我哋就撳個 source 啦。咁咗個 source 之後咧，你應該咧喺個電視嗰度咧會見到一個叫做 screen mirroring 嘅。OK。咁咧我哋咧就入去個叫 screen mirroring。有咗一個 screen mirroring 之後嘅話咧，呢個電話我哋點樣做咧？呢個電話咧，我哋就入去一個叫做 DeX 啦。點解要用 DeX 咧？因為咧係可以做一個咧即係睇戲啊、睇波嘅話咧，比較方便好多嘅。你做 screen mirroring 嘅話，有樣嘢唔好咧，就係話咧，我呢度做乜嘢嘅話咧，個電視就做啲乜嘢，好似一個 mirroring 咁樣係好唔方便嘅。咁我覺得就之後咧，如果你係 connect 一個嘅話咧，好似我呢個咁樣嘅話咧，就自彈咗呢樣嘢出嚟。咁我就撳 Start Now。咁啊 start now 之後嘅話咧，個電視咧就會自動去 connect 噶啦。咁你會見到咧，而家咧個電視就 connect 咗我呢個嘅電話啦。OK，咁咧同埋咧，因為咧你好似想睇一出戲咁樣嘛，係咪？咁咧你係可以入去個 Bluetooth 嗰度咧 connect 埋你嗰個 sound system 啦，即係呢一個啦。OK。咁咧一 connect 咗之後嘅話咧，就變咗咧，你而家呢一個叫做 surrounding sound 啦，英文叫做。咁咧就之後咧有兩個方式咧去 navigate，即係點樣去用呢個電視啦。咁啊第一個方式咧就用呢一個掣，咁咧就會見到咁樣樣。咁咧就之後咧，你會見到咧，而家呢個 mouse 喺度啦。我咧如果要 click 一啲嘢嘅話，就 double tap 佢啦，或者 single tap 啦。跟住之後咧，我可以去揾嘢啦。OK。譬如話我要揾呢樣嘢嘅 ，OK， 我去 Kodi 嘅，咁我咪可以去睇到波咯，就咁樣樣啦 ，OK， 就咁樣樣啦。咁咧就之後咧，如果你真真正正譬如話，喂，好難用呢一個喎，好難用呢個 mouse 嘅，咁點算咧？有個方式咧係幫到你嘅。我通常咧就會有呢樣嘢嘅 ，OK， 嗱你第一個咧，你知呢一 part 咧就係一個三星嘅accessory 嘅，就愛嚟插下邊呢一 part 嘅。咁咧你插咗下邊之後嘅話咧，呢個白色呢一個咧就純粹係一個嘅 USB 即係一個嘅 wireless 啦，無線嘅 ，OK，for mouse 啦或者係個 keyboard 嘅。咁當你插咗呢嚿嘢啦，係咪？你插咗呢嚿嘢之後嘅話咧，咁咧你而家咧就可以用呢一個嘅 keyboard 啦，或者個 mouse 嘅 ，OK。咁咧變咗咧，你都係可以即係 navigate 咯，就咁簡單噶啦。OK，咁咧希望咧呢集幫到你啦，撳 subscribe 啦，撳鐘仔啦，每一次新短片嘅話咧，你一成通知嘅。咁咧你記住啦，要用一個 DeX 啦去做到呢樣嘢啦。做完之後嘅話咧，你喺個電話做啲另外啲嘢嘅話咧，係唔會影響到呢個電視嘅。啲電話做咗啲乜嘢嘅話咧，電視咧都唔會影響到嘅，係咪？但係咧，如果你做 screen mirroring 嘅話咧，你 screen mirroring 就係話你呢一個做緊啲乜嘢嘅話咧，你個電視咧會有反應嘅。所以點解咧我唔可以用蘋果咧？因為蘋果咧第一冇呢個 Apps 係可以睇免費嘢啦，同埋第二樣嘢咧，佢根本咧就唔可以咁樣帶上去電視嘅。佢咧有個叫做 Apple TV 啦，有個啲叫做 Chromecast 啦。但係咧，如果譬如話，如果我要做一啲嘢嘅，即係用呢一個 app 嘅，要搭上電視嘅話咧 ，Apple TV 咧係真係做唔到嘅，而咧佢根本咧係 recognize 唔到嘅。咁所以變咗咧，點解咧我一直都用三星？因為咧我想要免費啦，我唔想俾錢啦。咁但係咧呢啲咧就係我嚟免費啦，又係唔使俾錢嘅。OK，咁啊希望下一集再見到你啦，拜拜。